Hello， 大家好，我而家人呢就嚟到馬爾代夫啦。上集就同大家分享咗由香港過嚟馬爾代夫嘅航班路線啦。今集呢就決定要同大家公開一下，究竟嚟到馬爾代夫呢啲大家夢想中嘅度蜜月勝地，玩一個星期大概要使幾多錢呢？我哋即刻出發！今次我哋住嘅就係 W Maldives， 除咗因為我哋真係萬豪嘅鐵粉之外啊，雖然呢度已經開咗大概20年啦，但係今年呢，佢哋就重新做咗一次翻修。咁對面嗰啲房型呢，其實佢全間房都已經翻新晒啦。咁我哋呢一邊呢嘅房型比較好啲啦，就係對正黃昏嘅 view 嘅。唯一嘅小缺點就係呢，佢未完全翻新晒嘅。同大家嚟個room tour 先啦，呢邊就係我哋嘅雙人床啦，去到前面呢度呢，就係一個小客廳啦，直接望出去啊，就係我哋房間裏邊嘅私人泳池同埋大海啦，成個氛圍都非常之 W 嘅，即係好多呢啲漸變色啊，年輕少少嘅感覺。你睇下，我今日套泳衣呢，襯翻噶，咁呢邊呢，有啲酒水，不過呢啲酒水咧全部都要錢嘅，果汁啊、汽水啊，全部都係免費飲啦。除咗有酒精嘅飲品之外，送咗一支酒，我諗係嗰啲 Prosecco 嗰啲 friend 啦。最特別就係呢個位啦，即係你企喺度望，好似同下面嘅海洋融為一體咁樣。咁因為佢哋都有20年嘅年齡啦，就會同我哋之前住 Ritz-Carlton 呢啲比較新嘅酒店咧，佢客廳嗰個位啊係會相對空間細少少嘅。但係 W 呢個島咧，佢係叫做蜜月島，係真正馬爾代夫嘅大海啊，唔係填出嚟嘅。我哋係第一次喺馬爾代夫見唔到小朋友同埋 BB 仔，你嗌破喉嚨都冇人理你噶啦。我哋繼續入嚟望下佢哋浴室嘅部分啦。浴室呢度呢，就算你浸住浴啊，都係可以直接望出邊嘅大海嘅。而家帶大家出去望下啦，呢個就係我哋酒店望出去嘅觀景啦。呢個泳池呢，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啊！哇！好似我哋今次雖然係用積分去換啦，但係我哋都係提早咗1年去 book 定今年嘅行程嘅。佢哋唔同酒店本身都會包唔同 plan 啦，包早餐、包3餐，又或者係3餐都唔包。所以呢個部分呢，我覺得大家就可以跟翻自己嘅需求上網去訂啦。咁嚟到第二樣開始玩之前都需要俾嘅價錢呢，就係由馬里機場嚟到你酒店 resort 接駁交通費用啊，有接駁船啦、接駁遊艇啊，又或者係空中飛機啦，咁價錢都唔係話差太多嘅。好似我哋今次由馬里機場搭咗25分鐘嚟到 W 呢，就係650蚊美金一位來回嘅。既然我哋人都已經嚟到馬爾代夫酒店啦，仲有幾多額外嘅錢係需要俾嘅呢？我哋即刻出發！又出發啦，因為呢度係一個幾有小費文化意識嘅國家，呢啲呢就係專門俾小費嘅。今次我哋嘅第一筆費用就係20蚊美金，俾咗我哋嘅私人管家。而家第一件事梗係要用盡我哋間房嘅設施啦，就係出去游下個水先。我落去游水可唔可以除咗呢件衫啊？同我游可以。拍片呢？咁我着住呢件衫游水啊？靚啊，咁樣着。啱啱我哋個私人管家話呢度5點半咧會有個 all you can drink 嘅 free flow party。大家都知道馬爾代夫酒店酒價係好貴嘅，飲嘅我哋嘅 join 啦。係咁係22、23度咋，果然係亞洲人同埋外國人嘅分別。長袖背心。1個鐘任飲嘅 free flow party 咧，係酒店自己安排嘅一個活動啦，係完全唔需要俾任何錢嘅，無限添加真正嘅 free flow。哇！How let's make this W 嘅？W 好啦，有啲醉啦，飲埋呢一杯咧，我哋就準備出發去食晚餐。今晚我哋選擇嘅呢，就係酒店呢間叫做 Fire 嘅餐廳，真係對住個 Fire 嘅，主要係啲牛扒啊、羊扒嘅肉類啦。見到呢個 wine list 啦，一支 Crude Ponte Cuvée 啊，係8424蚊，喺呢度嗌一支 Moet Chandon 嘅錢。3000蚊啊！我投降啦，我嗌翻杯 By the Glass 嘅紅酒先，28蚊美金啊！仲有一個試酒嘅服務，如果唔啱咧，仲可以換。見呢邊啲客人咧，個個都會除咗對拖鞋啦，好似喺個沙灘度食飯咁。呢個就我哋今日嘅牛扒啦，連埋一個 side dish， medium rare， 浪唔浪漫啊？你覺得？我覺得落雨爭啲所有嘢，只要你心中放晴，哪裏都似晴天啊！濕立立啦。Thank you so much
而家已經停咗雨啦，佢哋終於收翻個簾啦，成個感覺好好多咯。我啱啱咪講得啱先，慶祝我哋週年紀念佢哋酒店送嘅蛋糕。好啦，我哋而家埋單啦。今日都唔係好過分，因為啱啱 cocktail party 咧，其實食咗啲飽啊。兩個人就係490蚊美金，地板有啲濕啊，我哋唔行翻去啦。very good。繼續坐呢種。Everyone is so friendly。好似坐緊泰國嗰啲篤篤咁啊！你紮住我啲頭髮，好痛啊！哇 ！Happy anniversary！ 好浪漫啊，真係。呢啲咧都係佢哋酒店自己安排嘅，完全唔收費嘅。哇！入咗去啊！啲18禁嘅嘢，老公唔俾播啊！攞翻出嚟先。Day 2啦，第一時間咧就係過嚟食個早餐先。喺馬爾代夫咧，你就淨係得早餐同埋晚餐食啦。中午啊，佢哋嘅餐廳係全部都唔開嘅。早餐咧，除咗有呢啲 menu 揀啦，入邊仲有一個自助餐嘅 buffet。好似我哋香港啦，就嗰啲燒賣啊，印度人咧咖喱雞、咖喱薄餅每日都有。啲羊啦，啲麵包咧都好有心思。你睇呢個 pistachio 嘅牛角包。食完個早餐翻到嚟房呢，間房已經執好晒啦。今日嘅第一筆消費就係10蚊美金，本身自己都慣常呢，人哋嚟執房之前呢，都會擺一個 tips 喺張台度嘅。俾大家睇下，我哋為自己製造呢個少少浪漫嘅 tea time。冇錯，呢個就係我哋自己準備嘅自嗨鍋滿漢大餐牛肉杯麵。Yes， 一杯，yes， 天色已晚啦，而家係大約夜晚6點啊！啱啱游完水，沖咗個涼咧，發現而家出邊又落雨啊！收翻啲衫先。而家去食飯啦！我哋而家咧諗住去佢哋呢度有一間餐廳叫 The Sip， 就可以飲下 cocktail 啊，然後食下啲 maki roll。Yes, Japanese。呢一間咧就係我哋琴日食牛扒嘅 Fire。咁我哋今晚嘅日本餐廳咧就係喺左手邊呢度。哇！好靚啊，對正個海灘啊，又落雨啊，下雨啦！哇，馬爾代夫嘅天氣咧真係每一秒都不似預期啊！咁我哋坐呢個位呢，正前方就係對住佢哋嘅 bartender 啦 ，cocktail menu 都超級得意，你睇下，好多唔同嘅選擇。呢邊呢就係整壽司嘅區域 ，thank you。嚟自馬爾代夫大海洋嘅吞拿魚啦，同埋呢個白身魚啦。咁呢個油金魚呢，同埋帶子呢，就係嚟自日本嘅。個三文魚呢，就係嚟自挪威嘅。50-60蚊美金真係400零蚊咯。係咯，香港價錢。但係呢度啲吞拿魚係咪黃鰭吞拿魚啊？我見佢個顏色呢，色水好似麻麻地咯。但係香港呢，你大部分食到嘅都係藍鰭吞拿魚。但可以嚟到馬爾代夫已經係一件非常之幸福嘅事啦，仲要喺呢度食到一個吞拿魚刺身，所以唔好要求咁多。哦，呢個係我哋第3個 maki roll， 咁啊最傳統嗰隻 dry martini 咧，3啖就要飲完，每飲一啖咧就死一粒橄欖。喂，佢呢個營銷策略好好喎，咁樣我好快又可以嗌下一杯咯喎。啱啱埋咗單啊！我哋今日一共食咗3盤 maki roll， 再加5杯 cocktail 就係338蚊美金。一間嘢係夜晚11點半先散，即係隨時咧想飲酒可以再過嚟。估唔到喺馬爾代夫係有夜生活嘅。今日係我哋嘅 day 3啦，呢度又係我哋每朝食早餐嘅地方啊！你需要防曬啊、泳衣啊，呢度全部都有得買。佢對拖鞋爛咗，跟住喺度買一對咧，係大概400蚊港幣。係啦，差唔多。咁早餐呢，基本上每日都係差唔多啦。但今日呢，有一條魚啊！我哋食早餐隔離呢個地方呢，就好似一個休息區啊。除咗 Pilates 同埋 Yoga 呢，前面呢度仲有一個健身室啦。跟住 Entertainment Area 呢度有篤波啦、打乒乓波啦，同埋玩手遊。風咁。
今日出邊真係超級大風，體感係22度左右啊！哇，好凍啊！決定唔游水啊，直接出去飲酒啊！用咗10蚊小費叫人哋嚟執房。今日着咗冷衫啊，加埋長褲，但係人哋小背心喎。原來我哋呢邊嘅位呢，全部都係可以瞓喺呢度嘅，準備睇日落啦。Yes， 前面嗰度飲嘢呢，仲可以坐住喺個網度啊。超 dry 嘅 Martini，日本版嘅 taco， 呢個係用壽司飯整嘅 rice cracker。啱啱喺 Zip 嗰度食咗3道菜，飲咗5杯 cocktail， 一共係280蚊美金。不過嗰啲前菜嚟嘅啫。今晚8點半咧就會去參加酒店一個 Thanksgiving party。我哋返房沖個涼先咯，啱啱吹到咧成個頭都黐粒粒。其實原本今日呢個 barbecue event 咧，一個戶外燒烤嘅 party 嘅，但因為今日晏晝落咗超級大雨，所以佢哋就將戶外咧轉咗做室內啦。佢哋喺呢個廚房度燒啊，一嚟到啦，佢就會帶我哋入去介紹下入邊有啲咩嘢食啊，樣樣熟食啊，亞洲美食啊，東南亞嗰啲燉煮羊肉啊，呢個就係配合翻今日嘅 Thanksgiving 主題啦，一個大嘅 turkey，呢條魚好犀利啊！嗌杯酒先，呢度一杯酒係17蚊美金。Yes, Happy Thanksgiving！ 呢個係邊度嘅龍蝦？馬爾代夫，我唔記得咗佢哋就係對住成個海添。我細個咧，我嫲嫲係好中意食自助餐啦。第二個淨係中意食嗰啲澱粉啊、炒粉麵啊，再加好多條雪條。所以佢每次都覺得帶我出去食 buffet 咧係非常之唔抵。哇！你又食龍蝦？我哋餐 buffet 食完啦，食到超級飽。2位嘅 buffet 就係大概600蚊美金啦，有大概100蚊美金，應該係我哋2個飲嘅酒嚟嘅。聽講呢一度每一間房咧望落都好似一樣樣，即係同佢去旅行咧非常之好。我負責食，佢就負責帶路同埋俾錢。嚟到 Day 4，前面見到人咧約咗呢度嘅影相拍攝服務，你叫我喺呢度影相咧，我都搞唔掂，啲頭髮喺度飛嚟飛去。Avocado toast。有好多呢啲貨船啊，所以點解我哋每一日都有嚟自唔同世界各地嘅魚食啊？我哋而家下晝咧就嚟咗酒店呢個 poolside bar 嗰度坐下啦。本身未同大家講話，即係馬爾代夫咧，除咗早餐晚餐啊冇嘢食嘅，咁就係下晝得呢啲咁嘅 poolside bar 開咯。通常得 pizza 啊、薯條啊、漢堡包啊，可食可不食。哇，都幾貴喎！100蚊美金。天色已晚啊，人哋個嚟 W 啦，都係衝浪啊、玩浮潛啊。我哋2個嚟 W 咧，就日日走去飲 cocktail。我點咗杯 super dry 同埋一個魚餐拼盤。So you have to make the drink for her. OK。And you will make for him. OK。講咗咁耐，原來佢要教我哋整 cocktail。哇，好似拉奶茶咁啊！佢嘅人生第一次嚟俾錢飲 cocktail， 仲要落場整。Because he make for you, that's why it's sweet. Too sweet。More. 我終於發現到整 cocktail 嘅秘訣啦，就係每一杯咧都要飛邊。幾好飲啊！就係咁茶，正正常常啊！頂！呢個係石燒帶子壽司。我哋夜晚本身咪 book 咗隔離 fish 嗰間餐廳嘅，咁我就同佢哋 request 隔離嗌啲 seafood platter 啊，就過嚟呢度食咯。咁而家老公咧就去咗隔離俾 tips 嘅，正常係唔能夠咁樣做嘅，但係我哋呢度玩熟咗，即係幾時都話啦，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識人就好過識字。最無關。大魚呢，我就唔想配薯條，配嘅係白菜。又送咗一個好配酒嘅魚仔。哦！我哋啱啱一齊全 team 影嘅相。即係大家見到我哋成晚最後好愉悅、好開心嘅 farewell 啦，我係用咗580蚊美金。你哋聽唔聽到啊？我把聲而家揾到沙沙地添啊！
好啦，咁今次我哋嘅馬爾代夫走鬼之旅喺 resort 裏邊玩咗4日3夜，就係用咗2448蚊美金，希望可以俾到個 reference 大家做參考啦。我哋下集見啦，香港見。